好多人以為申請長生津，層樓自住一定唔計資產，事實係唔一定㗎。唔想到時先計錯數，而家就用1分鐘睇清楚份審計清單，避開伏位。好多人都驚層樓同仔女或者兄弟姊妹聯名，實計資產啦。但係其實重點唔係喺聯名啊，社署睇嘅係你喺香港同海外總共係咪淨係得一層自住嘅物業？如果層樓係聯名嘅，而又係喺香港唯一嘅安樂窩，咁佢照樣係可以豁免嘅。但係如果你或者伴侶喺香港或者海外仲有第2間屋或者車位，咁其實就算係自住嘅話，都係冇辦法完全豁免㗎。關鍵係唔係唯一嘅自住？簡單嚟講，資產審查就係睇投資定係自用。放租嘅樓金條實計數㗎，但係你帶住嘅金撈，你份人壽危疾嘅保單價值就唔算資產嘅。至於純儲蓄嘅保單就要計啦，年金就會更加複雜，遲啲會獨立再同你拆解。收入審查呢一關，人工、佣金、退休金、租金、年金每個月嘅出糧，通通都要計入息㗎。但係有2筆錢係唔計㗎，包括仔女親戚嘅家用或者係資助，同埋安老按揭或者保單逆按揭每個月拎到嘅費用。最關鍵係，如果呢2筆錢你用剩儲咗起嚟，就會變翻做資產㗎啦。頭先講嘅所有規則咧，全部都係跟足翻社署嘅指南，我哋只不過係做一個淺白嘅講解。而家即刻對下條數，如果發現因為聯名樓係搞到超標嘅話咧，千祈唔好亂咁轉資產啊！諗住轉翻俾仔女或者係親戚就算數，刻意隱瞞社署係有權追溯翻攞翻你瞞騙嘅長生津㗎。解決嘅方法係有㗎。覺得呢一份備服指南有用，必須 share 出去俾更加多嘅老友記。即刻 follow 我，下一集教你點樣合法合規攞足佢120萬。